大家睇完片啦流雲社工啊，頭先收到個 Apps 係一個家長打電話嚟，係留言啦。佢話好唔好意思，曹生，我今晚唔可以去出席啊，因為我今晚要湊女啊。哇，唔緊要喎，呢個一個虐兒講座嗰個強制法律嘅題目，咁你可以登記喺用嗰個網上聽嘅，唔需要出席嘅。咁你都冇理由湊個女過去啊，更加冇理由就係為咗去聽個虐兒講座而獨留兒童在家，咁啊真係荒天下之大謬啦，係咪？我就轉唔翻嗰個我個樣嗰個鏡頭嗰個添，不過唔緊要啦，睇住街先啦。咁都冇做幾日個 shop 啊，咁啊做咗直播，咁啊直播又6點鐘直播啊，梗係冇人聽啦嚇。咁今日就10點零鐘直播嗰一次，睇下有冇人聽，我都唔係好知。咁啊變咗就弄巧反拙添。諗住多啲直接同大家對話，反而就聽嘅機會都冇。咁啊對住同大家嘅聚會，咁唔緊要啦。咁啊試下用翻梳啦，又唔記得反轉嗰個鏡頭啊，變咗就車住喺大陸，喺面向嗰個街景啦，唯有咁啊唔重要嘅。咁啊最緊要聽到把聲嘅啫，見唔見到我樣都冇乜所謂嘅。咁啊睇，咁即係證明咧呢個題目咧，即係除咗醫護、教會、老師，咁啊關心兒童福祉嘅人咧都會聽。即係呢個係虐兒懷疑個案嘅家長嚟嘅，男士嚟嘅。咁啊好啊嚇，通常都係女士會着緊呢啲細路啊嘛，男士都可以着緊，咁啊即係證明係有效啦，係咪？咁啊好啊，咁佢都知道有疏失可以揾我哋啊嘛，咁啊恭喜晴天之家啦，咁佢哋嘅服務都有對客人嚟講都係有幫助嘅，咁佢哋有咩事都識得揾晴天之家。